可能係我哋住過嘅咁多間高級酒店之中 check in 服務感覺最差嘅一間。好啦 ，check in 嘅感覺差還差，咁我哋殿後啦，咁差還差啦，但係其實咧 HIYORI 嘅 hardware 係真係好靚嘅，感覺咧係好乾淨之餘啦，佢嘅 design 咧係好舒服，係真係走高級路線嘅。咁咧首先入到嚟啦，2張大床，咁啊自己拉閘啦，瞓覺嗰陣拉咧就變一間房，跟住咧入到嚟。首先會見到個 open kitchen 先嘅嗱，大家睇下呢杯啤酒咧，其實係酒店送㗎，雪櫃裡面嘅飲品任用，然後發現咗咧有2罐係 Jasmine Tea 啦，然後有2罐 Orion Beer， 就爹哋開咗1罐啦，跟住有雪條嘅咩？雪糕咯，唔知有雪 ice 條喎， cream。都唔食薄荷，咪都我食㗎啦。唔係啊，我食右邊嗰個，我諗住佢除咗有自己嘅 chips 之外咧，佢自己有做佢嘅 HIYORI 嘅 original coffee， 咁好唔好飲啊？聽日先知啊！我本身對 HIYORI 咧冇呢一個 expectation， 因為我自己就唔知有 open kitchen， 但係佢有個 kitchen 之餘咧，咁佢有 IH cooker 啦，然後佢都會俾咗啲好基本嘅嘢你啦，然之後有好多碟啦，咁啊梗係有刀叉嗰啲成啦。嗱，有砧板啦，呢啲叫乜嘢啊？筲箕係啊，即係咁多呢啲架生嘅嘢，佢仲有2把刀俾你揀，我覺得咧都算係咁啦。 2個係砧板，生肉同埋熟嘅。係啊，佢起碼會咁樣分開，因為我哋去過一啲咧係有砧板刀都冇，咁所以好奇怪嘅有啲就，咁所以佢呢度咧每樣都有齊俾你，垃圾桶好靚喎。好多酒店咧都好行貨咁咧，擺一啲膠嘅垃圾桶，咁當然係方便清潔啦。佢呢度個垃圾桶都幾靚。好啦，其實可能呢個 kitchen 咧唔會話好多人用嘅，咁但係起碼佢好靚。隻洗衣機。邊度啊？我媽唔知道有部洗衣機啊。唔知啊，我都唔知啊，我以為佢。哇啦！哇，咁大個洗衣機啊！咁你咪好開心咯，爹哋最中意洗衫噶啦。好啦，然之後咧，其實咧我入到嚟感覺咧，其實好寬敞啊，覺得呢度好舒服啊。其實住2-3個人嘅話咧，即係我想話咧，嗰個 sofa 咧係俾你咁樣行喺度，你要喺度瞓幾多個人？要咁大個 sofa 咧？其實可能咧一家大細2大2細咧咁喺度行晒喺度咧，然之後喺度夜晚 party 咧又幾開心嘅。但係如果佢焗呢個床，我諗最多都係2大2細啫。總之感覺係好寬敞 ，sofa 大咧又係好處，你坐得深咧就覺得係 relax 啲。我係幾中意個 sofa。咁唔知我哋仲有得2公婆啫，個女。咁每人一邊咁行喺度咯。睇啊，同埋呢個電視機好大個，即係尤其是我哋近排住咁多酒店咧，有好多係舊酒店咧，佢哋有啲電視機得咁大個，真係有啲咁大個嗰啲咧，覺得哇仲細過我哋電腦嗰啲 mon。咁然之後覺得佢呢個真係好大，咁所以咧係舒服嘅。佢因為咧呢個 HIYORI 咧，如果你喺度住多過1晚嘅話，你可以第1晚嚟到咧 order 喺間房度食嘢，所以咧佢呢個位咧，如果你真係 order 喺個房度食嘢咧，係都幾舒服啊！佢個燈啊，嗰啲燈光係好柔和咯。咁其實 HIYORI 嘅裝修我係幾中意嘅。然後當然啦，佢一個大露台對住真榮田呢個海域，係基本上咧恩納村其中一個最靚嘅一個海域嚟嘅。尤其是咧喺側邊咧轉到去恩納站，即係個 Onnano Eki 嗰度咧，農夫市場嗰度嗰個海啊，好天嗰陣時，呢度真係靚到爆炸嘅。所以呢間房咧入到嚟其實係幾滿意。好啦，咁我哋 show 俾大家睇，就剩翻就係浴室啦，同埋廁所係 keep 得好乾淨咯。咁呢個係好滿意嘅咯。然之後有啲乜嘢係滿意嘅咧？其實佢嘅俾你用嗰啲譬如呢個hand wash 咧，其實你擠完你就知道係高級嘢嚟嘅。嗰種香法咧係一定係用咗啲拉話 organic essential oil 啊嗰類咁嘅嘢。Millennium Organics 意大利製嘅 toiletry 嚟㗎，唔怪之咁很香啦。一樓有得賣喎。So far HIYORI 俾我嘅感覺咧係真係走高級路線之餘咧 ，hardware 係到位嘅。
好啦，咁我哋跟住帶大家睇下個泳池先。泳池咧成個 set up 都好舒服噶。Hiori 咧有2個半泳池嘅，點解半咧？因為其中一個咧好似一個洗腳池咁樣，得咁淺水嘅啫。嗱，一個咧就係 Infinity Pool， 真係可以行落去深啲嘅，咁啊浸住嗰隻啦。然後咧呢度埋邊咧就有一個係 Indoor Pool 嚟嘅，咁即係天氣唔好嘅話咧，都可以喺裏邊游下水，同埋裏邊有個溫水嘅按摩池，咁一陣間都可以試下。其實呢度咧天氣好嗰陣時咧，應該真係幾正幾舒服，同埋呢度咧一望出去咧就見到青之洞窟嗰個位。嗱，唔係代表你喺度睇到嗰個藍光眼，唔會㗎，你一定要跟我哋清潛咧去玩浮潛啦，體驗潛水活動啦，又或者係持證潛水咧，先至可以去到青之洞窟個洞入邊㗎。出邊呢個泳池咧都有得按摩，不過今日咧比較凍，所以咧揾命搏㗎呢條片嚇。好凍啊！仲要喐住啲水，仲凍啊喂！嗱，但係我覺得咧夏天咧呢個位咧係真係好爽噶。呢度當你咧曬住覺得30幾度嗰陣時，呢度啲水咁好涼咁喺度喐住咧，會好舒服咯。但係我今日差唔多啦。因為佢呢個 Infinity Pool 咧個範圍係好廣闊之餘咧，佢係分開有好多區域，等大家可以分組咁樣有少少 privacy。我係覺得係好有個人空間啦，即係譬如按摩嘅池2個啦，然後有中間呢個梳化2個啦，然之後側邊有好多凳啦，然後後邊仲有另外一個都係淺水嘅，可以睇住小朋友喺度游水嘅一個泳池，咁啊大人可以喺後邊慢慢休息。潛水先嚟落雨，唔通連沖繩都唔中意我？落雨對潛水冇影響，水底一樣咁清。你有知個海會清？我梗係知，我哋喺沖繩做咗8年潛水啦。沖繩每個地方都唔同㗎，其實落雨冇咁熱添啊！你都冇得揀，旅行放鬆啲啦。哦，唔係洗手啊，洗手嗰個唔係呢支。呢度一 set 9000啊，唔係，但係咧，我認為洗手嗰個係 hand soap 冇得賣啊。嗰度喎，4110啊。天膠花啊，仲4000幾人洗手，太貴啦！送嗰個袋成為差唔多2000yen，然之後個 cup coffee 1210 yen， 喂，即係咧你擺房嗰啲嘢好飲啊，都幾貴啊！呢一間餐廳嘅早餐咧喺1休.com 嗰度話攞咗第1嘅，咁攞得第1應該都差幾有個譜啦。咁我哋試下喺度食埋晚餐先，但係好遺憾地，呢個 Ocean Coast 就算唔係好貴都好，我哋食唔到，因為佢2個 main dish 咧都係牛嚟嘅。咁我哋唯有食à la carte啦。我哋2個人咧就叫咗3樣嘢。呢一個係 fish and chips， 佢話啲魚咧係新鮮魚。再加用咗 Orion Beer 嘅嚟做巴茶嘅。大家可能唔知道，媽媽住英國住嘅時候，佢屋企係做 fish and chips 嘅，所以佢對 fish and chips 嘅要求好高。得唔得啊？好辣！呢個係有沖繩嘅辣椒，用咗沖繩辣椒嘅 tartar sauce。呢個沖繩辣椒 tartar sauce 好冇味啊！好辣！哇，真係好辣喎，出晒汗喎。個 butter 咧，佢落咗啤酒咧，係嘅正路嘅，因為英國嘅 fish and chips 咧個 butter 都係落啲啤酒落嚟，佢個皮係脆好味。呢個咧係今日嘅 pasta，佢係用咗蟹肉松茸嚟整嘅。坦白講咧，我覺得我呢個蟹嘅意粉咧就麻麻地啦，我覺得個蟹味唔夠。你屋企附近有一間意大利餐咧，佢嗰個蟹面好味好多。呢個係阿菇豬嘅辣意粉，辣意粉個 quality 好過呢個今日 pasta。不過呢度可能唔係食意大利餐啦，呢度係雜啦，乜都有啲。除咗 in-room dining 啦，同埋呢一間有啲意大利嘢食啊，無啦啦又有啲即係總之有 western 嘢食之外咧，佢仲有一間係鐵板燒嚟嘅。鐵板燒咧就一定要預約先至可以去食嘅，因為咧個 chef 咧係會為你表演，佢哋嘅位亦都唔係好多嘅啫。因為即係唔食牛肉乾係
而鐵板燒基本上都係牛嚟嘅，所以我哋都唔使試。入嚟兜咗個框，而家坐低試咗未？知道點解咧？呢一間嘅早餐係攞咗1休.com嘅早餐第一名。我哋一陣再詳細講。好啦，我哋喺度住咗一晚，用都用晒呢度嘅設施啦，係時候講下呢一間酒店 Hiyori 嘅評價。首先我又再講一次，呢一條片咧係清錢贊助嘅，所以我哋可以暢所欲言。你哋嚟到沖繩記得參加我哋嘅活動就得㗎啦。其實成間酒店咧，俾我哋好似去咗一個泰國嘅超級高級酒店嘅感覺，係成間酒店係真係好舒服㗎，而且你覺得佢用料好高級啦。最初俾我高級感覺咧，係味道。咩味道呢？就係喺你自己間房裏面洗手個位，你一洗手你就 feel 到啊，呢一啲味係好難扮出嚟，一定係本身係好高級，係比較貴嘅嘢先至會咁嘅味。所以一開始嗰個感覺已經係好好。然後呢，乜嘢細節位，譬如房裏邊嘅廚房啦，係用雲石啦；酒店嘅泳池係用咗花崗岩啦，俾人覺得有啲內涵嘅感覺咯。然之後除咗佢啲味道啦、用料之外咧，佢個配套都係做得非常之好。例如你去大浴場啦、去泳池啦，佢唔會限住你毛巾，唔需要你喺自己個房度拎毛巾落去嘅。坦白講，喺恩納村咧有好多4、5星級嘅酒店咧，佢都係限住毛巾或者係派毛巾。去浴場又要自己拎毛巾去，係好多，真係比皆是嘅。但係呢度唔係，個浴場都係任攞，令你覺得酒店係有個好 generous 嘅感覺咯，即係佢覺得你俾咗呢度個房費之後呢，你就嚟嘆啦咁樣，就唔需要話顧慮好多嘢。呢一個唔需要顧慮嘅，作為客人唔需要顧慮呢一樣嘢呢，呢間酒店我覺得係做得好足。坦白講，呢間酒店嘅硬件同埋配套真係做得好好，所以呢，我哋對呢兩方面係超級滿意嘅。房間啦 ，WiFi 好穩定。好快，床好好瞓，枕頭有一個軟嘅，一個硬嘅，而且係長嗰啲枕頭，我覺得好正。咁所以呢係有得揀，然後係唔會瞓瞓下塌落去嗰啲，我就覺得床即係依度咧瞓得係非常之舒服咯。然後呢個 sofa 真係呢，真係超爽咯。然之後個電視咁嘅距離，亦都唔會覺得個電視細，真係全部嘢 design 得好好，覺得呢度呢係一個可以俾你真係 relax 到嘅一個地方咯。但係床好瞓還好瞓，有一個缺點嘅，佢嘅床單同埋被袋係好鞋嘅。希望酒店可以咧 improve 下呢一個位，佢就係爭一啲軟嘅摸落去唔會鞋手嘅床單被袋，因為呢個真係差好遠。本身張床已經好好瞓㗎啦，所以咧其實再行多一步咧就變咗 perfect 㗎啦。呢度房間裏邊嘅沖涼水力咧水壓係好夠嘅，咁所以係成間房咧基本上好高分。好啦，咁我哋講下食咯。呢度嘅早餐咧攞咗1休.com嘅第一名早餐，咁所以我哋今朝去食嗰陣時都幾期待。然後我哋食完之後咧就知道點解啦，因為咧酒店咧個早餐佢有好多 variety 之餘咧，佢每一樣嘢都好講究嘅。佢係有好多魚生類嘅嘢，譬如 poke bowl 啦，自己整啦，自己撈啊。然後沙律嗰度咧係有三文魚咧，啲三文魚見到係好靚嘅。所有啲嘢咧味道咧都係好好。然後我覺得最正對我嚟講，佢有自己整嘅 panini。佢擺晒 cheese 喺度俾你切啊咁樣，咁所以咧 panini 又好，即刻整 pancake 俾你食嘅又好，有好多好特別嘅嘢，而且係好食嘅，就唔係話得個樣難食嘅嘢。特別之餘係要係好食嘅咯。對於我呢啲咧唔食魚生嘅人嚟講咧，其實咧選擇係少咗好多嘅，但係我就見到酒店嘅誠意咧，咁當然我知道中意食魚生嘅人咧，成個早餐咧都係好正嘅，真係覺得佢食材係好講究。除咗頭先講嘅三文魚好靚之外啦，仲有佢哋嘅豬肉腸咧係用咗冇用硝酸嘅豬肉腸啦，然後 honey 係有俾你 Manuka honey 嘅，咁所以佢係用料講究。除咗你話洗面啦，嗰啲 skin care 上面用上最好嘅意大利做嘅一個牌子之外啦，佢個早餐亦都係用咗最好嘅材料。我真係覺得係佢個早餐係好正，係好值得食。我唔係好 sure 佢係咪所有 plan 都包早餐，但係如果冇包嘅，我建議你撳有包早餐嘅。真係好正嘅，
Kyoto 呢有一樣嘢我哋係好中意嘅，佢有大浴場，而且個大浴場咧係用咗大量嘅花崗岩，令你覺得裏邊真係好高級啦，好舒服，去咗好高級地方，真係浸 SPA 嘅感覺啦。然後雖然佢寫水溫好似40.9度，但係其實浸落去咧，好似其他溫泉鄉嗰啲39左右，係非常之舒服嘅。然後真係可以開撻晒啲窗咧，半露天嘅風呂，我係覺得好正咯。雖然佢唔係溫泉，但係我覺得浸得好舒服咯。然後真係好乾淨，然後佢亦都會擺 skin care 喺度，大家都唔使自己帶 skin care 去噶啦。之前講過咧，有一啲酒店用咗雪肌精啦。坦白講，我覺得佢呢一間 Kyoto 揀嘅 skin care 係好用過雪肌精。我而家明白點解佢咁貴啦，佢樓下有間 shop 賣係好貴，我而家知道點解貴，係因為真係好好，尤其是咧佢嗰個洗面嗰個咧，洗完之後咧，你覺得塊面係好滑㗎。我知道點解嗰支嘢咧要6000幾 yen 好似，但係我覺得嗰支嘢唔可以我嚟洗手，因為我覺得我嚟洗手好嘥咯。但係洗完面之後咧，係 feel 到咧係滑。但係唔係立，唔係覺得散，係覺得塊面滑咗。我覺得好 amazing 嘅佢嗰個 face wash， 佢寫 face and hand wash 嘅。但係如果俾我會唔捨得去洗手咯。好啦，泳池咧，咁頭先我哋播咗片嘅，大家睇到泳池點樣啦？泳池佢設計係好靚，佢面向嘅海亦都好靚，成個配套你望落去好靚。但係有一樣嘢咧，你喺網站係唔會睇到嘅。下邊係超多貨車經過㗎，所以咧大家要有心理準備。你喺度諗住好悠閒喺度浸下，話好似好正啊，打卡係啊，打卡係好 OK 嘅。真係諗住喺度好悠閒過嘅話咧，其實你係會係咁聽到啲貨車聲咯，因為下邊就係條 bypass。呢一個缺點其實喺佢呢個 location 嚟講係真係冇得救嘅，佢係一路枕住都會發生㗎啦。所以點解要睇我哋啲 review？因為我哋會講一啲咧大家喺網站度睇唔到嘅嘢，網站係唔會講。咁好啦，我哋講下開頭點解我哋會覺得令我哋失望呢？開波其實我哋一陣間 check out 咧，我亦都會諗住同 check out 個女仔講，我哋係會讚呢間酒店係真係超級好，大部分嘅嘢應該咁講99% 好好，係唯獨是我哋一入嚟頭嗰1%令到我哋覺得唔好，我覺得係需要反映翻俾佢哋聽嘅。呢一度有某一個員工令到我哋 check in 呢個感受超級唔好，所以令到我哋check in 之後咧，嗰大概半個鐘咧，好 ruin 咗我哋個心情。可能呢個係一間新開酒店面對嘅問題，變咗因為咧冇前輩去教導後輩，然後就由佢哋自由發揮啦。而且可能沖繩真係好難請人，呢個我都明嘅。咁首先點解我哋會覺得係唔開心呢？呢間酒店咧本身係想走高級路線，好似 Halekulani 嗰種咁樣形式。你去到依度1樓個 front desk 咧，佢會 guide 你去一 set 台嗰度坐低，等佢有人員拎啲 check in 嘅資料埋嚟俾你填啦，或者嚟解釋俾你聽。拎 welcome drink 過嚟，只不過行埋嚟嗰個女仔係真係好唔得，一開波就失咗望先咯。我同 Ken 一齊入到嚟啦，咁然之後街咗我哋坐低之後啦，咁我發現我個手機漏咗喺架車度，咁我嗰刻冇即刻走去攞㗎，我諗住睇下佢 serve 完我哋先啦。係因為佢見到咧預約人個名咧係寫英文啊嘛，咁佢就可能有啲 hesitate 啦，咁就又唔知英文定日文咁同我哋講，咁然之後我就指住 Ken 亮咁男人名冇理由我填，咁所以咧我就俾阿 Ken 填，咁我就諗住你都有排填啦。然之後咧我起身嗰陣時，嗰條女啫嘛，嗰個女仔好愕然咁望住我，即係好似覺得你走開啊！我嗰刻我即刻 feel 到佢係唔想我走，點解？因為佢係唔想講兩次。嗰刻我即刻 get 到其實，但係咧我想攞翻手機啦，阿 Ken 仲要填地址啊成啊，咁都有少少時間啦，咁咪做住先咯。OK， 咁我上翻嚟啦，我坐低，佢居然同我講，佢用日文同我講嘅，其實我就係講完嘅。佢言下之意其實想我下一句就講話唔使你講啦，咁我咪我話好啦，大丈夫です，唔使講。因為嚟嚟去去都係講緊，即係其實係係 hotel facilities。我明其他酒店而家形式都係咧，俾張紙你話你有時間就睇下啦，客人咁樣，即係好多包括Alivilla 啊嗰啲都係會咁，但係好有禮貌咁話俾你聽。因為咧你當你設施太多，幾點開到幾點，幾點開到幾點去逐樣同啲高呼嗰陣時，其實好多客人覺得好煩嘅。咁所以咧，佢哋而家好多酒店嘅形式就係佢列晒出嚟好靚嘅張紙，咁你自己慢慢睇。但係好重點嘅嘢咧，其實都係用口講嘅，譬如 check in check out 時間啊，譬如
如去大浴場啊，使唔使拎毛巾啊？我覺得呢啲嘢係需要講，因為每間酒店嘅做法唔同啦，佢係需要話俾客人聽，使唔使喺自己房間拎毛巾出去啊？呢啲佢係完全冇話俾阿 Ken 聽，但係佢居然嗰刻話俾我聽，佢就係講完。後尾我問阿 Ken，原來佢淨係講咗咩話？其實重點係我哋有3條 elevator， 呢條去邊，呢條去邊，基本上咁樣講完。咁然之後到我出現嗰時，佢就話就係講完咯喎。咁我覺得佢態度唔好啦，好冇禮貌啦，講嘢嗰個餡好冇禮貌啦。我覺得一個正常人會講啊，唔好意思啊，我咧就頭先講到呢度，我好你想唔想我由頭再講一次啊？咁樣即係你想做一個懶係有 service 嘅酒店嘅 check in 做得好好啊嘛？咁點解你會令到個客人覺得嚇你要我講多次啊嘅感覺咧？我係覺得呢個超級唔要得啦。但係我要重申啦，呢個並唔係語言嘅問題，係佢嘅態度嘅問題。因為佢後尾同我講嘅嘢全部都係講日文嘅，咁所以咧係 feel 到佢嘅態度係唔好嘅咯。所以其實非常非常之可惜，呢間酒店咧俾我哋大部分即係絕大部分嘅體驗咧係非常之好，但係咧呢個女仔 serve 咗我哋嗰所謂嗰10分鐘5分鐘，係令到我哋留下最深刻印象嘅一樣嘢。所以咧要睇下大家嚟 check in 嗰時好唔好彩，係咪遇到個好嘅？你遇到個正常人，起碼正常人就已經好好噶啦，咁你就會其他嘢咧就會覺得好開心咯。譬如去到餐廳啲 staff 啦，好好啦，然之後我哋夜晚去食飯咧，餐廳嘅 hall staff 咧係好醒目嘅，咁所以咧真係唔係個個係真係得一個係突然間好差，就其實搞垮咗成間公司個 image 咯。但係我哋覺得咧呢間酒店咧都好值得住嘅，喺同區欣立村嚟講咧，佢嘅價錢係合理嘅，即係正常價位，佢唔會特別飆到好高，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建議大家嚟住呢間酒店嘅。左邊嗰支啊，左邊 face 嗰支梗係啊，唔使水㗎你，用咗水先。唔係啊，人哋係我哋就洗塊面。要着幾耐㗎？得啦嘛，好污糟咩？佢話係咁啊，我覺得佢嗰張牌死住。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